ourradio.hk， 一個屬於我哋又屬於你哋嘅電台。神秘之夜開始啦！今日咧有紀陶同埋何故，咁但係喺我哋三個人之外咧，就加咗個人啦。咁呢個人咧，麻煩你自己報上名來。大家好，小弟 MC 人。MC 人係啦，我要申報利益啊！其實近期咧，我已經投奔咗呢一個 Radio Dada 陣營嘅已經。我喺呢個阿仁兄嘅邀請之下咧，都間接做一個嘉賓主持，去頂咗幾集呢一個卜卜脆脆呢一個粵書嘅節目。講真，MC 人啊，其實你即係嗰個貴網台咧，其實搞啲咩嘢嘅？其實就係一個即係幾個人有心搞，跟住全部主持人都係義務嘅。咁個地方咧就係 sponsor 嘅。啲器材自己硬嘅，咁就主要做啲文化嘅節目啦，就冇新聞時事，冇娛樂，冇財經，冇政治，即係冇政治。我以為你講緊 Our Radio 添。唔係，但係咧，我又講下啦，即係我同 MC 人咧好有緣，因為喺街度成日有個人咧，我誤以為佢係 MC 人，但係到最後話咧，我唔係 MC 人，但我發個樣原來同你差唔多。嗰個人，麻煩你如果聽到個節目，自己投案啊！以後唔好話神秘之夜咧，就全部都係喺個街。係啊，紀陶又係啦，紀陶又係好多年之前咧，唔知點解咧，即係未做呢個節目之前啊，加咁上下喺街度撞到佢咁樣。咁以前咧，我係認唔到佢啦，佢係認到我啊嘛。係。咁大家好奇怪，點解鑑上下又撞到，鑑上下撞到撞乜嘢？好多次。係啊。係覺得好奇怪嘅，點解我嘅嗰條命運之路咧，同你嗰條命運之路咧，成日都 cross over。你知唔知有套戲個名啊？人生交叉點係 shortcut 啊！我見到你咁如果講我同阿台長你嘅偶遇都係上街遊行嗰時先 friend 嘅喎。我唔想同你偶遇，你唔需要標榜樣，我係唔想同你偶遇。嗱，講翻 MC 人先啦，因為佢今日係我哋嘅客人啦，咁我想都問你幾句啦。我一路都聽講咧，其實你對神秘學咧或者其他UFO 你都好有興趣嘅。係㗎，因為之前 LMF 其中一個成員阿挺，咁佢就譬如我哋散咗 band 之後，佢就主要研究 UFO。我見喺坊間都有佢一個DVD 賣。係啊，咁佢又嘗試喺佢嗰個範疇 visual 嘅上面做啲嘢啦。咁我自己就係喺法國讀藝術嘅，咁喺嗰邊見到索邦啊？唔係，直情係 art school 就喺中部啲嚇。咁但係嗰邊嘅人嘅理解咧，就同呢邊好似有啲唔同㗎，相差好遠㗎。係啊，即係佢哋嗰邊譬如 artist 咧，基本上10個有9個都係咁，即係信呢啲嘢或者係實驗呢啲嘢，應該係話咁，或者去到某個位就係覺得藝術係其中一個做宣揚或者做 reflect 呢啲嘢最好嘅一條途徑，實踐嚇。係但係我哋講翻即係你對嗰個神秘學興趣啦，其實你自己有冇啲特別嘅經驗啊，或者即係感覺會令驅使你，定還是你係從細開始你已經感受到？從細開始就同佛教有啲興趣啦，興趣在就係譬如我阿嫲去佛堂，咁我就會中意自己一個人就企喺個大雄寶殿望住個佛像傾偈㗎啦。即係唔知同佢傾乜嘅，但係個心同佢傾，咁跟住到近年就有啲宗教上嘅奇遇，咁開始理解多啲咯。咁而家調翻轉頭係揾翻自己究竟明咗啲乜嘢咯，用嗰個方法。嗱，呢個對我嚟講咧又比較特別啲嘅，因為譬如我哋以前聽 LMF 啦，其實我諗下，我以前都見過你一次嘅。係嗰次喺36.com嗰陣時候咧，你一班人上過嚟㗎。哦，可能係啦。好面善係嘛？係喎，我哋啲即係會見過一次就記得啦。咁所以嗰陣時，LMF 唱嘅歌同你自己一路嗰個經驗應該咪有少距離咧？都有嘅，喺 LMF 就已經係好收住㗎啦。即係好多嘢係盡量係根據翻呢個環境嚟做。係啦，有啲如果唔係你講得太極，即係太過坦白嘅時候咧，啲人係未必接受到啊。係啊，即係呢度係比較。即係按部就班啲咯，譬如入翻嚟華人社會，咁但係俾我自己嘅理解就係喺藝術世界裏邊，從來都係最激進嘅思想，永遠喺嗰度係依時做到噶嘛。唔係呢個其實喺外國咧都幾普遍嘅，不過即係當然嗰個屬於另一個環節啦。可能我另外開一個節目同你講呢樣嘢。但係我想頭先你講嗰個即係神秘經驗或者另外經驗，你可唔可以簡單講講係？簡單啊，譬如喺法國啲朋友係真係租個山窿裏邊住，全間屋嘅所有嘢都係黑色。跟住仲有個5角星嘅棺材型嘅壇，跟住飯台係有把刀插住本聖經嗰啲咯。係咩嚟㗎？
普通一個 band 仔，但係佢哋係信足嘅。唔係我意思係嗰種係佢哋係完全係信魔鬼嘅類，完全啊！佢咁即係就係夾 band 啲朋友咁，佢哋冇錢使，佢真係去到係咪我哋所講嘅英文嗰個 Satanism？應該係啊，係咯，係嗱呢個我覺得真係你要講多少少就係個原因就係話有啲聽眾佢未必即係咁了解嘅，點解即係有上帝唔信點解會信撒旦？即係其實去到歐洲咧，去到而家嘅歐洲，佢哋覺得係每個人有權選擇啊嘛，所以就真係甚至即係佢哋冇去到打壓，亦都冇去到鼓勵，但係絕對係樣樣嘢都有咯，係啊，即係同樣可以俾你去到好深啊，咁有專門嘅人啊，亦都個社會其實唔即係唔會睇少呢班人，會由佢咯咁樣。哦，即係起碼唔會當佢係有精神問題先。一定唔會咯。OK，我講先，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咧研究宗教咧就叫神學啊，即係好多人真係去讀神學去認真去研究嗰個知識，但係實已經有一個叫魔鬼學。Demonology 係啊，冇錯，即係有啲大學咧，真係佢係設管授徒，有啲真係啲大學教授咧，佢真係用好多即係心理學啊、社會學啊，甚至人類學嚟去研究魔鬼學呢一個嘅好完整嘅學理。咁我記得以前有到好耐之前有套戲咧，就係波蘭斯基嘅《魔鬼掛嬰》啦。咁佢其中一個角色都係參考呢個Church of Satan 嘅主持人啦嚇，咁我諗 MC 人咧，即係其實你喺呢個問題上面要講多少少，因為有好多聽眾話，喂，即係會唔會做啲好傷天害理嘅事啊？好恐怖嘅儀式啊！其實去到最尾最好玩就係你其實所有人將所有嘢當做藝術咁樣，喺個藉着一個藝術行為或者藝術品咧，就完全 OK 嘅，即係就算佢。大家會用係啊，或者利用創作裏邊去傳咧，大家都會覺得我哋唔係一定要用恐懼嚟面對呢啲嘢咯。咁嘅話就有多啲藝術性咯，或者空間再大啲。嗱呢個咧其實有一個幾深嘅問題嚟嘅，即係大家都知道咧，即係世界上嘅宗教咧好多不同嘅種類啦嚇。譬如話我哋而家接觸嘅主流，譬如基督教咁樣，或者甚至佛教咁樣。其實呢個即係喺世界其他各地嘅地方嘅宗教咧，不一定係如此嘅。嗱，譬如我自己知道一個，譬如喺巴厘島咁樣，佢嗰啲印度教咧，佢係神同魔都拜嘅，係嘛？即係你唔可以用嗰個基督教嘅方式去理解呢樣嘢嚇。咁我諗其實呢個係所謂嗰個 paradigm shift，即係範式轉移咁，所以唔好大家聽到哇，會唔會係嗰啲咩邪教咁樣咁？即係你要保留一個懷疑嘅精神同埋一個批判精神。即係當我唔係完全講話 MC 人講一樣嘢，哇！你一定要即係完全認同啊讚許，但係起碼唔好一聽到就神經反射式講，係一定係邪教，即係可以有不同嘅類型嘅宗教。而事實上喺人類嗰個社會嘅發展史入邊咧，有好多不同嘅做法，有不同嘅體驗、不同嘅經驗咯嚇。咁所以阿 MC 人帶咗我哋今日嘅題目咧，就係所謂講呢個魔鬼學 Demonology。係咁，但係我首先要提一提咧，就係有 Demonology 咧，亦都有一個咧，另外一個學問咧，可能大家都會中意咧，就係天使學，冇錯 ，Angelology 係啦，即係專研究天使個分類，係啊，譬如有 Gabriel 啊，有 Michael 啊，有咩啊咁樣嚇，咁嗰個又另外一個即係好相當之有趣嘅話題啦。咁我解釋下點解觸發咗我即係諗呢個題目嘅原因啦，因為我上次我哋都講過即係嗰個驅魔實錄啦。咁我諗起驅魔咁樣。咁究竟呢啲所謂附魔咁係咪個個形式一樣咧？或者即係個個上即係好似以前我哋講嘅神打點啊，係咪一樣咧？其實係唔同嘅，係理論上可以分類嘅。係啊，即係你中咗邊個咁，仲有啲咩係勁啲，有啲咩冇咁勁係咪？有啲唔係一個，有啲唔係有啲係成紮。係啦，冇錯。咁何故陣間會用一個基督教角度去講呢個問題啦？咁但係咧，首先我想用從一個字源嘅角度啊 ，etymology 嘅角度去講，即係究竟呢啲係咩嘢嚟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即係我哋隨口噏咁有所謂啲 devil 啦，有 evil 啦咁樣 ，ghost 係啦 ghost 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將呢個 evil，將佢倒轉寫係咩啊？live 係咯嚇，係喎嚇。咁如果將呢個 God 倒轉寫係咩啊 ？dog 係啦。嗱咁我查過字源咧，其實冇關係嘅。咁但係英文就有啲咁嘅有趣嘅嘢嚇。咁點解 evil 調轉係 live 係 live 咧嚇，或者何故講係 live 咧？咁呢個係一個幾值得即係去茶餘飯後。有啲玄機喺度。我估就冇嘅，呢個好純粹巧合嘅嘢。有嘅咩？有。你講啊？唔係，佢依個玄機咧就講俾你聽咧。其實文字咧裏面咧就係根本咧就有好多線索咧
就講翻俾你知，其實成個世界嘅本源究竟係點樣樣。即係你會睇到咧嗰個咧就係、譬如我哋成日認識嘅嗰個 devil 嗰個字，你一調轉咗嘅時候咧，其實同一個你了解嘅一個天使同埋魔鬼嘅分別就係乜嘢？都係力量嘅調轉咗，就係兩種唔同嘅變咗有唔同嘅能量。但係佢本身咧可能咧，你一掉咗個叫係善同埋惡之間咧，純粹用能量呢個角度嚟睇咧。你就會分到佢哋可能本源係一樣。阿紀陶呢度講到好，因為我哋冇夾過，但係阿紀陶講到就係正係我其中一個即係今日要講嘅重點啦，就係 demon 呢個字點嚟咧？佢原來喺上古即係最古老嘅時候咧，佢意思唔係魔鬼嘅，係講一種力量。係啊，即係想講蘇格拉底咁樣，譬如話佢即係喺好多柏拉圖關於佢嘅回憶錄就講呢一樣嘢。佢講嘅嘢唔係佢自己想講，啲力量驅使佢講嘅。係一個外在嘅力量咧，佢所謂個喺希臘文嘅 demon 咧，就係外在嘅力量令到佢講呢啲嘢。佢話所以成日講話，我呢啲嘢唔係即係我自己完全我自己諗出嚟嘅，係外邊有一種嘢令到我不講不可。咁大家亦都知道咧，即係我呢個可能我要再跟住要做少少 research 先記得嚇。魯迅最早期寫過一個論文，用文言文寫嘅，叫《摩羅斯力說》。佢就講咧，嗰個詩人嘅天才咧，即係當其時佢引用嗰個浪漫主義啦，譬如拜倫嗰啲，就唔係佢自己嘅，係一種外在嘅力量咧驅使佢。咁所以喺早期，即係我諗係到比較中古以後近代嘅時候咧，即係將呢個 demon 呢個字咧，先妖魔化佢。係嚇，你講到呢個位咧，其實 MC 人應該可以分享。你問過呢個問題就係咧，做創作咧，啲靈感嘅泉源咧，有陣時唔係自己控制到啊。係啊，同埋再簡單啲，如果真係大家做個統計咧，問啲從事藝術工作嘅，佢哋信神多定信魔鬼多咧？我諗個比例嚇死大家。超過我識得嘅，即係超過60%係。即係會寧願係嗰邊，梗係好啲啦，做創作啊嘛。係啊。咁我仲堅持信嗰邊喎。因為佢哋有解釋嘅，其實好多時佢哋認為咧，要克服嘅咧，做 express 咧，係最要克服嘅係恐懼。咁你一同魔鬼做朋友咧，你就即係一般人嘅最大恐懼咧，你就唔驚㗎啦。咁你就實搞得掂好多嘢㗎啦。嗱咁除咗呢個demon 之外咧，devil 啦，係咯 evil。咁呢啲字係點嚟咧？咁就其實我初頭以為咧 devil 又嚟自 evil 嘅，咁但係發覺原來都唔係，兩個唔同嘅來源，唔同嘅來源嚟嘅。咁 evil 咧有一個即係其中一個一啲語言家、科學家嘅講法就嚟自德文個 Uber。Uber 就係即係 super，超越咁解。咁所以喺西方嗰個角度咧，即係尤其是係希臘啊同埋猶太教之間呢個就係即係人。呢個世界點解會有出現邪惡啦？其實個意思就話，因為人啊係想做一啲超乎佢自己嘅能力以外嘅嘢。嗱呢個喺古希臘係一個好相當之重要嘅概念嚟嘅。就點解有悲劇？點解要講咧？即係人點解會產生有悲劇？點解會一個命運會出現一個咁嘅下降咧？就係你做咗一啲嘢，係挑戰咗神。係嚇，即係呢個其實應該我哋可以講下，譬如同猶太教或者聖經去講嗰個即係。Lucifer 呢個古仔有咩關係？其實但係呢一個咧，阿 M 可以講嘅就係頭先你講嘅就相當之貼切，就係藝術家係咪一種想永恆超越自我嘅一種咁嘅動力喺度？係啊，因為藝術家想自己嘅嘢係起碼超越咗自己嘅生命係流傳喺世上啊嘛。咁如果要揾啲第二啲行業係咁做咧，你一係要做哲學家。咁哲學家就一定要老正啲嘅。咁藝術家就真係絕對可以做啲邪惡啲嘅事啦。係啊，呢個係即係可以 support 佢哋 keep 住同埋永遠啊！呢個好得意嘅，其實係幾邪惡㗎。係如果你係永遠有創作泉源咧，一定要做一啲嘢嘅。佢哋認為做啲咩嘢咧？做啲正常人唔俾做嘅嘢咯，或者即係偷雞做嘢咯。因為我哋個社會其實都好多即係所謂道德嘅規限啦。咁如果你話從個創作角度嚟講呢啲係框框，即係好多嘢你唔可以諗，有好多嘢你唔可以做。咁當然最大嘅問題就即係喺社會上我哋的而且確需要有一啲界線嘅，係啫。但係問題就係創作嗰時候咧，你起碼都可以諗先啦。係咯，即係你連諗都諗唔可以諗嘅時候咧，就其實就冇所謂文化，冇所謂嘅嚇。咁我哋翻嚟嗰個字根嗰度咧，即係譬如話其他啊，譬如話呢個 devil 嗰啲咧，咁有嚟自希臘文嘅 diabolos，咁呢個亦都係一啲壞嘅意思啦。但係我想講嗰樣嘢就係咧，
其實喺古代呢啲咁嘅即係邪惡嘅概念咧，同我哋而家現代理解個概念有少少差距。因為我哋理解啲係做一種形而學上嘅邪惡。即係壞到你都係哇！即係嗰樣嘢都係唔可以傷風敗德，唔止係唔止啊！即係唔止喺行為上，而係話即係超乎你思想，係一種令你恐懼嘅嘢嚟嘅。咁呢種唔係咁容易可以表達到嚟。而係我覺得話，即係而家講嘅，譬如話魔鬼學嗰啲咧，即係如果你去到極致、去到深嘅咧，就係類似頭先我哋上一次講嗰啲，即係你去到間屋度咧出現，或者你見到某一種人咧出現一種無名嘅恐懼嚇。咁但係點解會嚟呢種咁嘅感覺或者精神咧？其實阿何故可以講講嗱，原始嘅聖經即係由舊約到新約之間，其實呢個對邪對 demon 啊，對呢個魔鬼呢樣嘢有冇一個改變喺度咧？嗱，我講聖經之前咧，我要講翻一個就我諗讀過土木工程嘅同學咧，應該都知道個爛 gag 就係 devil 同埋 civil 個尾都係 VIL。咁其實嗱，civil代表咩嘢咧？civil代表一個嘅社會嘅基礎建設啦。咁如果大家熟悉呢個英文 DE 字頭嘅字根咧，都係一啲破壞咁解嘅。所以我哋嗰陣時成日講個爛 gag就係話 devil 係咩意思咧？就係啲破壞社會秩序嘅一啲嘅族群或者啲行為咁解。咁當然呢一個係冇一個考證嘅。如果真係網友發覺原來何故你講錯咗，唔緊要，你講翻俾我聽咁樣。但係開翻聖經嗰個先。嗱，聖經當中咧，如果你真係我唔計偽經啦。即係大家知道有啲就新約舊約之間咧，有好多。將來我呢個預告咧，舊約嘅偽經咧嘅計咧，我哋將來會講呢個以諾書。係咯，嗱，即係站喺我嘅立場嚟講，啲偽經嗰啲我當係知識層面嘅知道啫。咁當然我係個信仰上面，我就唔當嗰啲係一啲嘅根本嚟嘅。OK，咁其實咧，如果大家翻查聖經，魔鬼喺創世記已經出現咗㗎啦，已經。咁佢最初出現嗰陣時咧，好簡單，仲有條蛇嘅形象去引誘夏娃。咁當然個 point 就係話，咁去到啟示錄，即係最尾個卷書，哇！呢個魔鬼係活靈活現嘅，哇！有幾乎超過50個唔同嘅名詞嘅形容佢，咩大淫婆啊、龍啊各方面嗰啲嘅嘢。其實真正我哋要認識所謂呢個撒旦或者甚至路西法嗰啲咧，喺創世記係未知嘅。我哋咧成個舊約聖經當中咧，所謂對呢一個嘅魔鬼或者對邪靈嘅了解咧係好少。最清晰嘅咧就係佢引誘咗我哋嘅始祖犯罪，咁始祖犯咗罪之後咧，個懲罰咧就要離開咗伊甸園，就喺世間嘅啦。咁咧有啲咩痛苦嘅懲罰咧？男人就要好辛苦去工作先至可以即係養妻活兒啦，女人咧就要經歷一個好痛苦嘅生產過程啦，咁樣呢啲。咁後尾咧再演變出嚟變成咩咧？就係喺以色列人以外嘅外邦人所拜嘅嗰啲嘅邪神啦，咁嗰啲就變成一啲魔鬼嘅代表啦，或者啲咩巴力先知嗰啲嘅嘢啦。但係都係好模糊嘅。去到即係新約啦，第一卷福音書馬太福音，魔鬼淨係活現咗喺耶穌嘅面前。喺馬太福音裏面，佢第一個所謂嘅神蹟或者呢一個嘅耶穌嘅力量嘅顯現咧，就係佢喺曠野40日唔食嘢。咁其實哇，40日唔食嘢未餓死，話呢個已經係第一個神蹟啦。OK， 當然咁呢個就唔算係真係歸入喺耶穌嘅神蹟裏面嘅，因為耶穌第一個神蹟係咩咧？就係將水變酒，就預言就係話耶穌可以將我哋嘅生命改變。OK， 咁第一次魔鬼同埋耶穌嘅交鋒咧，就係喺呢個曠野嗰度。咁啊，耶穌40日冇食嘢，應該即係平常人都餓死咗噶啦。咁咪好飢餓啦，因為耶穌嗰陣時都係人嘅身體嚟噶嘛。咁魔鬼出現啦，喂，你神嚟噶嘛？不如將啲石頭變食物啦，咁你咪唔會餓親咯。咁呢個好正常㗎，你餓咗40日咁咧，你突然間你見到乜嘢都想食㗎啦。但係耶穌即刻同佢講就係話，人活着唔係靠食物嘅，係靠神嘅説話。OK， 咁魔鬼第一關就輸咗啦。第二關佢帶佢去聖殿頂嗰度。嗱，第一個關口咧就係人身體嘅軟弱。OK， 第二關係咩咧？就係人嘅虛榮。佢就話：嗱，你係神嘅兒子嚟噶嘛？你要嚟呢個世界傳教噶嘛？嗱，最好啦，喺聖殿上面，你即刻跳落去，死唔去嘅，即刻成紮聖殿裏面嗰啲參拜嗰啲信徒，即刻奉你為王噶啦。跟住耶穌一講話，你唔可以試探你嘅神。呢個其實咧就係喺翻摩西嗰時《申命記》裏面同樣嘅説話，就係嗰班以色列人咧喺曠野當中咧不斷埋怨神嘅。OK， 魔鬼輸咗2關啦，第3關係咩嘢咧？就帶佢去個山上面，就望住下面列國嗰種地方，就話：嗱，你拜我，我就將呢一個列國嘅榮譽俾你。咁你點解咧？因為魔鬼另外一個嘅比喻就係
空中掌權者，就係話咩咧？就係話其實人類墮落咗喺個世間當中咧，其實我哋係受呢個魔鬼轄制嘅，所以變咗咧列國咧都係受佢控制。咁但係當然就係阿耶穌即刻講一句咯，話你即係唔單止唔好試探嘅神，就係根本呢啲嘢都係我哋俾你啫嘛，講真呢啲。咁所以變咗其實就係魔鬼佢係根本咧，你可以好清晰就係其實撒旦呢個字係咩咧？個撒旦呢個字嘅解釋就係敵擋神 adversary 啊嘛，冇錯係啊。所以變咗其實好清晰呢一個嘅魔鬼用呢一個人形去同呢一個嘅耶穌去交鋒咧，就喺馬太福音裏面嗰個嘅活靈活現咗嘅。嗱，阿何故講到呢度咧，我有幾個問題想問你。當然其他嘉賓都可以講，就係話舊約嗰個魔鬼同埋新約嗰個魔鬼係咪應該有一啲質上嘅分別啦？頭先你講話以色列以外嘅神就係魔鬼嘛，啲邪神啦，係啦。咁如果你用一個人類學嘅角度，咁嗰啲人拜有另外啲神，咁係咯，佢實在佢都係當佢神嚟，咁佢唔係當佢魔鬼噶嘛。咁只不過係話喺以色列嘅角度，佢用一個即係阿神頂嘅角度，係啦。我嘅神就係神，你嘅神係魔鬼咁解啫嘛。嗱呢個角度就係純粹從一個文化同埋一個種族嘅。但係如果去到耶穌嘅階段，就係佢係一個個人嘅弱點嘅問題。就係呢個係你弱點嘅投射嚟噶嘛。係，即係譬如話你嘅虛榮心，你嘅人嘅身體嘅限制、慾望嚇，係咯。即係其實呢啲係將你自己嘅慾望嘅問題投射出去外界咁解。係啦，所以兩個係唔同。但係就算係咁咧，有一個例子咧，我覺得即係會唔會接近新約咧？就係咧。就係呢個 The Book of Job 約伯就話佢原本係一個好人嚟嘅。係啦，咁但係咧同魔鬼係啦，呢個其實我好想講嘅咋。講翻呢一個魔鬼，真係頭先我所講就係佢就活現喺呢一個耶穌面前，甚至乎喺呢一個嘅人類面前咧，即係好具體描寫就係馬太福音。但其實如果真正想知道魔鬼嘅來源咧，要去到呢個啟示錄。啟示錄裏面咧，佢講得好清楚，就係話即係阿約翰去到呢個拔摩海島嗰面啦，咁啊見到異象啦。佢好清晰講嘅就係話有條紅色嘅龍。好勁嘅，有呢一個7頭10角，咁啊7個頭上面咧全部都有冠冕嘅。咁當然大家如果熟悉聖經密碼咧，7代表完全嘅數字咁解啦。咁呢一隻咧你話係龍又好，或者係妖怪又好咧，佢好具體講咗就係話佢係叛變咗嘅。佢叛變之後咧，甚至乎帶咗1/3嘅天上嘅勢力陪佢一齊墮落呢一個嘅凡間。咁所以變咗嗱，當然有好多嘅補充咧，就係靠啲偽經或者我哋即係偽經係我哋講啦。當然我可能有啲人，但係呢個要講，我要提一提嘅，即係點解為之偽經好簡單，因為當其時揀聖經嘅人就唔當佢係真嘅經。咁但係係咪真嘅經？而家係要從一個歷史嘅考據，可能佢可能係真，可能真係當其時嘅人咧。真係有咁嘅經嚇，亦都曾經喺嗰個呢個佢哋嘅傳統入邊，咁但係到後來唔算數，咁呢個過程係咪真係反映到嗰個宗教嗰個本質？未必係嘅嚇。嗱，所以站喺個基督徒嘅立場，呢啲叫偽經，但係有啲人如果係學術研究，嗰啲叫偽經，即係佢係表裏嘅，即係表就係我哋而家所聖經裏面見到嗰啲咁嘅經典啦。OK， 所以變咗就話根本所謂魔鬼曾經都係天使，甚至乎佢係喺幾乎係僅次於耶和華上帝第2、第3把交椅咁滯嘅。咁有啲偽經或者偽經佢所講就係話點解路西法要叛變？個重點係咩咧？就係話最初未係三位一體嘅神嚟嘅，最初淨係得一個耶和華神嘅啫。咁後尾可能你用任何方法去理解咧，就係佢多咗耶穌出嚟。咁路西法就即係突咗位啊！嗱，我唔敢肯定啦。但係站喺我哋立場係三位一體噶嘛，係啦，冇話突唔突位嘅呢啲。係偽經或者偽經所講就係話，Lucifer 佢唔願意向耶穌下跪，跟住咧就開始一個鬥爭。咁但係其實呢個好簡單咧，就係我哋一路講話係我哋家庭個投射嚟噶嘛，即係話屋企有內部鬥爭，有條友唔聽老豆話，嗰條友就俾人魔鬼化咗。即係其實就係即係如果你用人類學嘅角度就係咁樣咯嚇。唔係嗱你問我咧嗱，即係別人所指。唔係嗱你問我就話站喺呢個基督徒嘅立場嚟講咧，我就覺得仲唔係咁簡單嘅呢啲，即係唔止一個家庭，即係嗱，如果有間公司都可能係啊。係啦，嗱應該咁講嗱。站喺我哋基督徒嘅立場，或者天主教徒都會認同，就係話呢個世界嘅源係就係耶穌或者係神。咁當然你話係咪三位一體咧？唔好噶。總之就係呢個世界有創造主嘅。咁既然呢個創造主佢定咗一個規律出嚟嘅，咁嗰個規律你認受嘅咪正義咯。你唔認受嘅咪變咗邪惡噶咯。係啊，係啊。佢唔係一個即係唔係一個我哋到晚期嘅時候，我哋講一個本質上嘅邪惡。係啊，即係譬如話我哋見到多近代歷史嘅例子，哇！我哋呢個真係我哋理解唔到。
私話收仔嘅足球頻道嘅睇波冇難度嘅。神秘之夜第二節啊，今日個題目咧就係魔鬼學啦。咁頭先阿何故都講得好詳細啊，即係基督教對呢個問題嘅睇法。咁我哋跟住而家咧講講即係魔鬼嘅分類。咁究竟有邊幾隻咧？嗱，即係我哋簡單啲，我哋熟悉嗰啲啦。嗱，第一有就係 Lucifer 啦，即係光明之呢個係光明咁解啊。係啦，星神之子添可以。係星神之子。跟住係撒旦啦 ，Satan 啦，其實同一個嘅都係。同一個嚟嘅咩？係啊，係咪啊？嗱，跟住咧仲有呢個 Beelzebub。咁呢個係咩咧？就我哋記得我哋中學嗰時睇一本好著名嘅小説叫《Lord of the Flies》。蒼蠅王。冇錯。咁呢個就係應該係嚟自嗰度啦。咁另外咧就有呢個咩Baal 係咪？即係嗰啲拜異族嘅神，異族嘅拜嗰啲神嚇。咁另外一個咧就比較少講啲啦。咁但係都即係我哋都成日，即係我哋喺睇文學嗰時都會講啦，就係浮士德嗰個拍檔 Mephistopheles。我呢個係斯特，係呢個又比較咩啲，咁所以魔鬼嘅僕人，係魔鬼嘅僕人。係咯，你講拍檔真係，咁係拍檔嚟㗎嘛？嗰個係拍檔嚟㗎呢個。嗱，咁啊，其實咧，因為我抄嗰啲書咧，即係原來咧好多隻魔鬼，唔同嘅魔鬼嚟嘅。咁但係我哋以前提過一隻啦，驅魔人面嗰隻叫做咩Pazuzu啦，風魔啊，風魔啦。阿幾圖咁啊講多少少風魔係咩嚟嘅？唔係佢風魔係一個好古老嘅神，即係其實以前係神嚟嘅。其實你即係頭先咧，你講好多嗰啲魔咧，係曾經有個時期咧，係俾形容咧，佢應該係古神嚟嘅。但係因為經歷咗一種階段啊，咁佢咧就由神，因為佢嗰個作用可能唔同咗咧，就被指為魔，即係咁樣嘅。咁啊，甚至咧，即係嗰個頭先都提及嗰個叫 demon 咧 ，demon 究竟係乜嚟嘅咧？咁其實 demon 咧有好多時咧，就有好多叫不能定名嘅一啲自然界嘅一啲好少嘅嗰啲原本係一啲精靈類嘅一種生命體，但係後來就變咗質。就變成咗係嗰啲咁嘅有魔性嘅一種咁嘅小嘅生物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如果講魔嗰個範疇嗰陣時候咧，其實咧就係相當之複雜，同埋咧裡面咧有好多佢嘅原本佢嗰個起源啊，個源流嗰度咧係歸納咗，或者佢 delete 咗有好多其他嗰啲細節嘅嘢咧，就歸納咗變成一種叫係叛變嘅行動。就係出現咗而家嘅嗰個譬如天主教或者基督教佢所講嘅嗰種分別。但係我睇咧，其實喺猶太教入邊咧，即係或者基督教入邊咧，最重要嗰個概念啊，即係魔同魔鬼係掛鈎嘅就係叛變，係即係不斷係咪佢其實甚至咧，即係喺你最早期嗰時候咧，你可以講咧，即係嗰班墮落天使同而家我哋即係話嗰叫正嘅嗰班天使咧。究竟係咪出現咗一個叫叛變行動，定係佢哋咧就立一個位，立咗一個即係佢哋自己要去守住嘅一啲位咧？呢個係其實你大家一個存疑緊嘅。唔係，我甚至懷疑一樣嘢咯，甚至懷疑即係當時點解會出現呢個問題，即係呢個咁嘅二分法咧，就係好可能喺當其時當地嘅種族入邊咧曾經出現一個政治上嘅叛變。係咁，將呢班人就被認為係一個魔鬼嚟嘅。都唔止未，即係佢未必一定咧，因為譬如你講叛變嗰陣咧，係一個説法嚟嘅，就用一個我哋用語言可以理解到嗱，叛變即係話佢從正方就走咗去另一邊。咁呢個咧係一個叫做係用翻一個最簡單咧嚟去解釋一個叛變個因由，即係佢會變成原本我哋共同工作，但係佢而家佢可能佢去嘅嗰個崗位係同我哋而家我哋要認為係啱嘅個崗位唔同咗，對立咗，變咗好似我哋要嗰叫喺大艦裡面咧，拔河裡面嗰度咧，佢變成咗一個叫對方。咁如果對方咧，就唔係我哋嘅造物主，係想我哋係去嘅嗰方面嗰度咧，嗰時咁嗰一邊就會變成咗係反方啦。咁而你會睇踢足球都係啦，有時會調轉噶嘛。係啊，即係呢個咧，其實唔係佢嗱，你睇佢係魔鬼，咁佢睇翻你又係魔鬼。呢個鏡像，呢個 mirror image。唔係你睇個説法啦，因為如果個説法咧，即係譬如如果你將用正負咁樣嚟分咧，可能你會更加會好清楚啲咧，就係如果我係正嘅，我魔鬼我都話我自己係正嗰陣咧，天使就會變成咗係魔鬼即係嗰個正負之分嚟。咁而呢種正負之分咧，就譬如嗰個就變咗係你會睇到當一元去到二元嗰時候咧，就一定要揾一種咁嘅定位。呢個係一個説法嚟嘅。
咁其實咧，即係喺嗰個，我諗喺個天主教嗰度或者基督教嗰度咧，佢有不斷喺度提及呢個咁嘅分別嘅。其實最重要，你可以歸納到一樣嘢就係，其實天主教好清晰會講咗俾得，佢係會有一個方向喺度嘅。而佢咧就係佢呢個建立呢個信仰咧，佢係希望佢嘅信徒就去一個好嘅方向，即係佢認為好嘅同埋光明嘅一個方向。咁但係呢個咧，即係響一個，譬如如果你用一個叫做係嚟翻去東方嗰度咧，其實我可以補充翻少少咧，即係頭先台長咧都一直都有問一樣嘢，就係點解善同惡中間嗰度咧有好多嘢都唔講嘅。咁但係其實咧，即係如果你用嗰個東方嘅嗰個我唔講係哲學嘅，亦都唔想講係神學嘅，但係佢都係有個説法講出嚟嘅，就係嗰個叫中道啊。係呢個好重要概念。係啦，呢個中道咧，即係其實喺好開頭嗰時候咧，就係有好多嗰啲叫做係宗教嘅裡面嘅嗰啲，你話所謂教主啊或者大德嗰啲咧，佢哋都唔提嘅，一直咧就不提嘅，甚至咧咁佢咧就喺個佛陀嗰啲經書咧就更加好講啦，佢就係呢啲叫不可思議嘅，唔好講不可思不可議，唔好提。咁佢唔提嗰個原因咧，佢我哋而家近代嘅理解咧，就係佢呢個不可思不可議嘅最主要嘅理解咧，就話喺當時如果你提及嘅時候咧，一個最簡單嘅嗰個解釋就係我講咗你唔明嘅，係可能令到你更加模糊、更加誤解，咁就係可能係阻慢咗你嘅嗰個前進啊。咁所以喺嗰一刻嗰時候咧，佢就係放咗一樣嘢叫不可説。咁啊，直至去到呢個其實我覺得係想嘗試去跳出嗰個二元論嗰個框框，但係唔係咁容易成功嘅呢樣。但係咧佢基本上咧，佢不可説裡面咧，但係佢用咗好多嘢咧去詮釋咧，就有啲經典都好講咗出嚟。咁呢樣其實我哋日後可以咧係講嘅。咁而家我哋歸納講。嗱，但係咧唔係我講埋一句得，即係因為嗰個咧就阿麥人咧就係佢會講好多㗎啦，就係。因為咧，去到3世紀嘅時候咧，呢個即係龍樹菩薩咧，佢提出個中觀論嘅時候嗰時候咧，就係咧，佢係可以講咧，就話佢係將之前佛陀就話不可説嘅嗰啲裡面嘅一個好大嘅嗰個叫做係空間咧，佢可以咧用語言咧，就響直至去到即係佛陀嘅之後嘅差唔多800年啊。之後嗰時候咧，就已經係累積咗好多唔同嘅嗰種叫體驗，即係好多嗰啲即係體驗同埋嗰個心得咧，然後就係可以將中道嗰樣嘢講咗出嚟。嗰個中道咧就好簡單嚟講咧，就係善同惡之間咧，你掉走善同惡呢兩個名字名相嚟嘅，掉走咗嗰時候咧，你會睇到係兩種能力、兩種點嚟嘅，一種好關鍵嘅點嚟。但係兩種點咧裡面咧。我哋最重要學習嗰個咧，就係中間嘅嗰條線，嗰個就為之中道。呢個亦都係頭先我講嘅，屬於嘗試超越呢種二分法嘅一個諗法嚟㗎嘛。係呢個就係嗰個不二法。因為佢都覺得，即係我諗佢都諗到一樣嘢就係話。我如果嗰個人唔係我族類咁，我就真係揼佢。其實呢個喺道德上都有問題喎，即係覺得自己。所以咧，呢個咧就即係嗱，呢個就如果列分我哋今次咧，即係用一個叫魔鬼學過嚟做一個專題嚟講嘅時候咧，佢就係講咗一樣嘢出嚟。嗱，我哋之前我哋所講嘅神非常之多啦，魔鬼都唔少，就包括咧即係之前都講到嗰個古風神，或者有嗰個叫嗰隻。黃蜂神啦好多呢啲咁嘅被講咗係魔鬼嘅嗰啲咁嘅力量咧，其實係喺嗰個時期咧，即係就係叫你唔好掂咁多，係因為佢嗰個可能即係對你嘅嗰個成個嗰個進展嗰度咧係有問題，咁所以佢為之魔。咁但係咧就係。當去到而家嗰個階段嗰時候咧，即係佢就算去到嗰個龍樹菩薩嗰時講咧，佢就係你要重新了解魔究竟係咩嘢。係嚇，咁而且咧，咁佢喺佢喺當佢提到呢樣嘢嗰時候咧，就有一樣嘢更加明顯咧，同埋我哋咧就亦都可以睇到咧，我哋上一輯所講嘅好多時候咧，原來不斷喺度講嘅時候咧，係冇甩咗嗰個有我嘅存在嘅。即係有我作為一個單位嘅存在，
即係譬如自由意志。如果你冇你喺度做一個選擇，或者做一個認知嘅話咧，邊個人認到嗰個人係魔，邊個人認到嗰個係神，邊個咧就有一個自由嘅選擇。亦都好似阿 MC 人咧所講嘅講嗰個嘢就係話，而家法國嘅好多藝術家，佢哋咧即係話，當我哋去創作嗰時候咧，佢好多時咧，當佢有一個選擇嗰時候咧，佢就反而選擇去得晒嗰方面。點解咧？因為得晒係極有 energy，但係咧呢種選擇咧裏面咧，佢有一種我嗰個存在嘅。咁但係咧就喺個創作裏面咧有另一邊咧，即係何故就成日都話啲點嘅，即係話我要偏去嗰邊咧，就嗰邊咧裏面咧正嗰度咧係有另一種嘅 energy 咧，係可以令到你係變成一個創作之源嚟嘅。但係嗰個咧係同我係啱啱調轉咗嚟嘅。你會睇到咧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方向咧，你會睇到除咗善惡中間嗰度咧，就係話你點樣睇嗰個講緊嘢，判斷緊呢個善惡邊個係魔鬼，邊個係神嘅嗰個講嘢嘅嗰個人，究竟佢係乜嘢咧？咁頭先紀陶講過呢個咧，就我都要思考下啦。但係我就有個少少理解。嗱，你俾我講少先，我跟住會俾你即係講一講。因為頭先我哋講個封神帕蘇蘇嗰度咧，其實我就想講翻即係佢同嗰個猶太教之間嗰個分別。即係猶太教，我成日懷疑佢一個係一個政治上嘅一個分 classification 嘅結果嚟嘅。但係呢個封神，如果你查一查佢嘅起源咧，佢嘅起源係咩咧？原來呢個其實咧起源係喺呢個美索不達米亞嘅地方，古代嘅地方。咁佢後邊咧佢有4隻翼嘅，同埋個樣咧就好猙獰啦。咁原來佢就係蠍子尾嘅。咁但係佢呢個係代表咩咧？就係原來係代表嚟自呢個東南嘅風。咁所以頭先喺紀陶講係封神啦，而佢係代表咩？就係話係一種帶來疾病嘅力量嚟。咁我懷疑當其時點解會產生呢樣嘢，就係話咧，當地嘅人咧感受到嗰啲嚟自喺東南嚟嘅風嘅時候咧，就開始會病啊。咁所以就構成咗呢個形象咯。咁點解要講呢個就係？喺以色列嗰個，即係古代以色列嗰個，佢之所以有呢個魔鬼呢個咁嘅諗法咧，係因為一個政治上大家可能打過場仗。喺當地呢個美索不達米亞，點解你諗起呢個嘢咧？就因為多啲人有病。係因為自然界出現咗啲現象，令到佢哋病。咁所以呢個我諗係即係古代嘅時候咧，如果從人類學角度咧，就係不同嘅社會或者自然界力量咧，係令到人類有呢種咁嘅產生呢種嘅思想出嚟。咁啊，而且咧呢個風魔咧，佢有個前身㗎，知唔知啊，台長？個前身你頭先都講咗嘅，就係其實就係嗰個蒼蠅王嚟嘅。Lord of the Flies 嚟㗎。係啦，嗰個蒼蠅王佢最重要咧，蒼蠅王咧就係呢個風魔嘅前身。而佢嘅前身咧，呢個蒼蠅王究竟佢嘅真正嘅個身份係乜嘢咧？咁啊，我而家睇緊呢本叫《惡魔圖鑑》裏面咧，佢都有提及呢個蒼蠅王咧。佢其實就係呢班叛變嘅天使長嚟嘅。佢就係咧呢個變成咗喺嗰個叫地獄軍團嘅嗰個始創者嚟。係啊，呢個就係呢隻蒼蠅王咧，佢嘅嗰個，佢如果你係想揾嗰個入魔嘅第一班人咧，就係呢班人啦。咁而呢班人咧就之後咧就係衍生咗嗰個風魔出嚟啦。咁其實咧，你會睇到咧即係呢個咁嘅佢哋嘅嗰種叫做身份嘅來源嗰度咧，你會睇到咧有好多隱藏咗句裏面咧喺開頭，即係如果真係有個造物者喺個天地創造做咗之後，然後佢咧就揾一啲力量咧嚟分配佢嘅工作嘅時候咧，咁而分配嗰個擺位嘅時候咧，有一班人咧就被評定。你要去落去嗰個德沙嗰邊，即係事前已經認落。係啦，咁所以呢個 fallen angel 咧，其實佢已經被指認咧，你係要去守住嗰位，即係變成一種大嘅拉力嘅，製造呢個宇宙嘅嗰種力量嘅兩個力點嚟嘅。咁呢個咪同少少以前講話，即係猶大係晨早被 appoint 咗，指定做呢個叛徒嘅位，有異曲同工之妙咧。我唔敢講咩，你可以深入去探討嗰度咧，你會睇到咧。其實如果當你係用呢種方向嚟去探究嘅時候咧，你會去到最後，你會睇到其實成個世界或者好多事件嘅出現，都只不過咧係有兩種拉力咧喺度對行，而喺中間咧
就不斷喺度發生。嗯。就形成一種叫車輪嘅效應，咁出到嚟就我哋成個呢個咁嘅歷史，呢、個宇宙或者呢個神話點樣創造出嚟咧？就都係用呢種咁嘅原理咧嚟去做咗出嚟。咁所以呢個咪翻實際上都係二元論咯。係咯，二元咯。係，但係我嘅感覺就係魔鬼大部分時間都被屈嘅啫喎。咁我同意，我絕對同意你呢樣嘢。同埋個情況係好似即係未必係宗教上，但係好似係一個擴散過程裏邊遇到嘅嘢，就屈佢做魔鬼，或者屈佢做某樣嘢被征服嘅嘢啦，或者係恐懼嘅嘢啦。通常咧，即係你要睇成啲黑社會電影咧，都係咁噶啦。即係去做嗰啲啲人最唔想做嗰啲咧，真係要抽籤。抽嗰啲生死籤嘅嘢，你要去做嗰樣嘢，即係總要有人去做一啲你未必會想去做嘅事。dirty work 係啦，嗰種永遠要做咁啊。咁所以咧呢個咧，你會喺個從中去了解呢個魔鬼嗰個，即係喺魔鬼裡面嘅嗰個定義嗰度嗰時候，你可能咧就諗闊咗好多，同埋咧就係有好多矛盾。而呢種矛盾咧，去到今時今日咧呢個時刻嗰時，你會睇到咧人嘅睇嘢嘅方式唔同咗，而係所以咧亦都咧，佢對於魔鬼或者係善嘅天使嗰度咧，佢有一種更加新嘅睇法咧，出到嚟嗰陣咧，你會睇到係一個叫進程嚟嘅。嗱，我覺得仲有一個因素咧，會導致有呢個魔鬼呢樣嘢，就係咧，我哋對啲不可知嘅事物，不可知嘅事物，你好容易覺得佢嗰樣嘢就係一啲邪惡力量嚟嘅。咁我手頭上呢個咧有所謂一個盧哈啦 ，Ruha， 就伊朗入邊咧一個叫魔鬼，即係女魔嚟嘅。咁我睇落去咧，原來似啲全部似外星人嘅。咁啊，即係大家信唔信就唔緊要啦，因為我哋影翻張相俾你自己判斷下。我睇落去咧，直情係啲 UFO 嗰啲感覺出嚟。MC 人哋分享下。你唔好理佢入邊講咩，你睇下個樣，你覺得似唔似 UFO 先？完全係大頭大眼，似嗰啲講嗰個 Greens 嗰啲啊。似嘅，係嘛？不過咧，頭長你要記住一樣嘢，你其實頭先第一節嗰度咧，你都有講咗一個好重要嘅因由，即係我哋當我哋講魔嗰時候咧，魔咧即係好闊嘅，有好多種。而我哋頭先所提及嘅嗰啲魔咧，全部咧其實咧，你會發覺佢係有名相嘅。可以指出佢嘅名，同埋可以認到佢個形。咁而呢種咧就全部係世間上嘅可辨認嘅一種。跟住我哋講啦，冇名相嘅魔係咩嚟啦？係啦，呢個其實反而最重要係好大部分魔。嗱，其實如果你講妖魔鬼怪咧，呢四樣嘢咧，怪咧通常咧就係咧係。全部係物嚟嘅，你係容易睇到。你見到個樣係怪咁，你先知佢怪啊嘛。因為佢你有一個叫做係正行上係咁樣嘅，而佢有一種出現一種怪嗰樣嘢，呢個完全係一個現象學裡面咧嚟分嘅嗰個怪。咁但係咧就去到鬼嗰度咧，鬼咧就係明知道咧有啲係一種叫做記憶，係一種意識嚟嘅。咁佢冇形象，但係你都可以指出咗佢嘅嗰個來源。咁鬼同埋怪咧都唔係咁難去，即係唔係最高嘅嗰啲，即係嗰啲妖物嚟嘅嚇，異物嚟嚇，異物用呢個名好啲。咁但係咧就妖同埋魔就係咧就一個好闊嘅一個。嗱，咁但係首先我要問你先，中文嘅魔係點嚟咧？中文嘅魔其實中文嘅魔咧係好設置出現㗎啦嚇，其實佢基本上係舶來品嚟添嘅。我哋應該原本嘅中文係冇呢個字㗎嘛？係啊。應該冇嘅，應該係嚟自 Mara 呢個字啊嘛。係啊，就係響印度嗰傳嚟嘅嚇。呢個你都好似有啲研究嘅喎，哥。唔係咁，其實你又要，不過你要轉先嚇，吞一吞先，吞翻去中國古文。唔係啦，其實如果你真係研究中國傳統咧，個鬼字好早已經有啦，已經。同埋個鬼字咧，以前有個鬼方啊嘛。係咯，鬼字其實咧有好多人會講就係佢最初嗰啲鬼就唔係話人死咗之後嘅一啲嘅靈魂啊或者力量，唔係嘅。最初個鬼咧，其實好似鬼曲子嗰啲咧，其實代表一啲係比人類更加高超智慧嘅東西。咁係咪因為咁所以有鬼谷子啊？佢其實鬼谷子就係咁解咯，就係呢啲。咁所以問題就係話個魔字其實嗱，我諗其實大家去到即係晉朝或者東漢末年嗰啲啫，突然間好多喺呢個天竺啊、印度傳過嚟嗰啲嘅文化咁樣嘅呢啲。再補充事實係去到魏晉嗰時期就已經成晒型啦，好犀利㗎啦。但係如果喺魔嗰度咧，漢朝嗰度已經開始傳落嚟。係啊，咁其實喺北方傳嘅嗰個佛
教嗰啲佛經嗰度已經傳嚟，傳佛教嗰度。即係我成日都構思一個問題，就係啲咩閻羅啊、修羅啊、羅剎啊點？咁點解成日都羅聲嘅咧？其實呢個羅嗰個基本嘅發音同魔係一樣嘅。咁所以變咗其實魔呢個字根咧，其實根本就係一個源於呢一個印度又好或者天竺又好一啲神秘嘅力量。咁啲神秘或者超自然嘅力量凌駕於人以上嘅力量，咁佢哋係做緊啲咩嘢咧？究竟係管理陰間啦，定係喺呢一個空中突然間會變隻怪獸食咗你個仔啊？定係突然間喺你面前幻化唔同嘅形象啦？係，其實管理陰間嗰個應該叫閻王。係啦。咁如果個魔咧裏面咧，其實佢最重要咧，即係如果你喺印度嗰個嚟講咧，魔係有好多種嘅，即係地魔係又有，但係其實最厲害嗰個咧就係天魔嘅。係啊，但係講翻閻魔咪閻羅呢兩個字啦。閻羅個閻而家就係門字部下面做一個好似唔知個扣字個扣，跟住就羅就係一個四維羅啊。但係另外一個嘅説法就係閻魔。嗱呢個閻魔咧兩個説法嘅。一個咧個閻字咧就係好似火焰咁樣嗰個閻，另外一個咧就好似 keep 翻就係一個閻羅嗰個閻嘅情況，所以變咗其實根本個字根個魔同埋個羅都係源於呢一個印度文嗰面傳過嚟嘅，咁所以變咗其實你如果中國我哋有咗呢個魔呢個概念咧，其實根本嗰啲咧未必係代表邪惡嘅嘢嚟嘅，只不過代表一啲係我哋人類不能了解或者我知道佢勁過我嘅一啲唔知咩東西咁解啫。嗱未必係邪惡，你講啱，但係佢又一定係邪。但係其實個邪咧係有另外一個寫法嘅，就係偏邪咗個邪，有偏差咗嘅嗰種 deviation， 係啦，就會變成咗係不正啦。不正咧去得好嚴重嗰時候咧，就會成咗魔啦。但係呢個東方嘅嗰個講法，呢個同我哋講個形而上嘅邪惡或者即係魔都未必係同一樣嘢嚟嘅。所以我有興趣聽下。同嘅嚇。阿紀陶你講啊，即係頭先我哋講嗰個就係冇形象嘅魔。係嗱，我想即係連結一啲我哋個人嘅經驗啦。嗱，就算我自己冇宗教嘅情懷嘅，但係到有一啲時候咧，其實你感覺到一啲好巨大嘅邪惡力量。係。即係你直情係一種恐懼，你係感受得到，即係曾經有咁嘅經驗啦。即係嗱，即係當然我嘗試都係做一個好理性嘅人啦，用啲科學方法，但係深拋到某一個時候，你就即係唔知係咩嚟喎，突然間有少少驚嚇，你又覺得即係突然間感受到呢個世界有啲邪，即係有啲好邪惡嘅力量。呢啲係咪你所講？係啦，呢啲係咪你所講嗰種冇形象嘅魔咧？對。係呢個咧，就其實係好你如果講魔嘅嗰個嘢咧，我諗我哋相信咧，我哋響坊間啊，有多即係其實都有講到多啲嘅魔鬼嘅形象係點樣樣嚇。咁嗰個響魔鬼嘅形象咧，其實如果其實研究嗰個魔嗰個嘢咧，其實老老實實咧，我哋東方嚟講咧，其實中國唔係好多嘅，即係中國對於嗰個叫做係怪。嗰樣嘢，即係其實中國其實係最科學化嘅，佢睇到嘅嗰啲嘢咧，然後佢就係作為了解嗰樣嘢咧，係比較上多啲嘅。但係咧，即係對於一啲叫咁講，應該係人民主義嘅。係你用呢樣嘢就講得即係更加貼切啦嚇，貼切。咁但係咧，就對於印度嚟講咧，印度咧就對於呢種咁嘅叫無形嘅恐懼或者無形嘅偏差嗰種即係嗰種研究咧。佢哋係相當之歷史悠久啊，同埋佢已經係好有系統嘅講咗出嚟嚇。咁所以咧，佢對於嗰個魔嘅睇法咧，就係非常之複雜嘅。咁啊，甚至咧，即係譬如佢如果講我哋即係頭先喺第一輯或者第二輯咧裏面見到嘅嗰啲有形象嘅嗰啲魔咧，對佢哋嚟講咧，差唔多係最前面嗰啲我哋所謂叫色。嗱呢個名咧，可能我估話唔好搞笑，色魔，佢叫色魔，係就唔係我哋泛指嘅，或者而家傳媒嗰啲講咧就傳有色魔，唔係嗰種啊，佢叫色魔。色魔咧就即係喺個色界裏面嗰啲魔，色相係咪啊？係啦，咁嗰啲咧即係有形有相，或者你可以用語言係辨認得到嘅嗰啲魔。咁而呢啲魔咧，就基本上咧就佔成嗰個魔嘅嗰個即係魔鬼嘅嗰個族譜裏面咧，唔係好多，唔係好多嘅，係差唔多咧佔佢嘅1/5咁啦。咁我想問你自己有冇一種曾經對冇形象嘅魔或者一啲所謂邪惡力量有少少感受咧？有。
係非常之多添嚇。但係嗰個咧就係佢就你會睇完之後咧，即係你會感受完之後嗰時候咧，你可以指認到佢係魔嘅嗰個最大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令到你好驚、好恐懼，而你係放唔低你嗰個恐懼，係同埋你有陣時你嗰變成咗一個記憶嘅。即係呢個咧有陣時咧有啲響個鬼啊或者咩嗰度都會顯到出嚟。咁呢啲咧就為之咧就令到你嗰個想法偏差咗，或者咧你驚到咧就可能咧你要揾啲人咧就幫你去驅啊，咁就更加出事啦，更加出事啦。咁嗰啲咧就其實你可以將佢咧泛稱為魔嚟嘅。你講呢樣嘢，我哋陣間有個 case 啊，呢個 case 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係。咁我哋下一節再翻嚟。我嘅意見就係代表香港人整體嘅意見，向佢哋嘅意見亦都係會影響我嘅意見。唔夠喉咩？七一再嗌過啦！大家好，我係何故，登入 www.ourradio.hk， 一個屬於我哋嘅電台，我哋係網台嘅新世代。神秘之夜第三節，嗱，今日嘅題目咧就係魔鬼學啦。咁頭先我哋講到嗰啲即係冇形相嘅魔，咁喺佛教入邊咧有冇探討過呢個問題？有佛教咧，即係其實有好多啲經咧，都有其實掂及咗嗰種魔嘅。譬如頭先所講嗰啲色魔咧，就相當之多；冇形態嘅魔咧就更多。咁啊，但係咧就我覺得講得最透徹咧，就係有個經，個經咧我哋係之前咧都其中有一次嘅專題嗰度咧，都略提過。你記唔記得我講就係響唐朝武則天嘅時期咧，就有一個天竺嘅和尚，佢咪就係偷偷地帶咗部經，從天竺就嚟咗中國，就係將攝咗落去個大髀裏面，拍咗落大髀嘅嗰度。即係嗰個經咧，就係響個即係武則天嗰時期咧，至帶嚟嘅一個好重要嘅經書。咁而個經書咧就叫做咧就係《楞嚴經》嘅。咁啊，《楞嚴經》咧就我哋可以揾一次咧，就揾個專題專講《楞嚴經》嘅，因為我覺得其實《楞嚴經》咧就佢裡面掂到有好多題目都係同神秘學好有關係嘅，而且係同而家嘅科學咧，即係好多而家用科學嘅語言咧，就可以接軌翻嚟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下一次講啦。咁但係佢裡面咧就其中有一章應該喺第9卷嗰度咧，咁啊就將佢撮咗出嚟咧，就嗰個叫做50陰魔章。咁而亦都有好多大德啊，好多嗰啲師傅咧，佢都有陣時會專門抽呢一段出嚟咧，就專講就用呢個咧嚟講世間魔。世間嘅魔係點樣咧？咁嚟去解釋。咁你可能咧喺坊間都幾容易揾到呢個叫50陰魔章，就將成個《楞嚴經》嘅嗰段講陰魔最透徹嘅嗰樣嘢講出嚟。咁但係咧，咁佢咧就其實佢就係響嗰個陰魔章裏面咧，佢就提及咗，佢話呢個世界如果你係用一個分類咧嚟去分個魔咧，呢個世界咧裏面咧總共有50個陰魔。咁而50個陰魔咧，我哋頭先所講咧，屬於色嘅嗰魔咧係有10個，係響之前嚟嘅。咁嗰個叫係色嘅個魔。咁而點解會將佢叫色嘅魔咧？就話頭先都講咗啦，你可見到可以理解。咁啊，另外咧就仲有另外嗰40個嗰個陰魔咧，都分開叫4 part 嘅。另外一個咧就我諗MC 人咧就即係因為你可能研究過佛學咧，你都即係好了解咧。佢話依所有嘅依啲陰魔咧就來自於嗰個五蘊啊，嚇五蘊皆空咧，即係嗰個心經成日講咧嚇，其實係五蘊係皆空嘅。嗰五蘊裏面咧就係色、受、想、行、識。但係最後嗰個識咧就同嗰個係咪應該意識啊？知識個識，意識嘅識。嗯。意識啱啲，知識就唔啱嘅。係意識個識，係唔好笑嚇。唯識論嘅裏面嘅嗰個識啊，咁樣佢咧呢50個即係佢可以分類咗50個陰魔出嚟。咁而咧呢個50個陰魔咧，咁佢有個叫大前提嘅。咁佢話點解會分咧為之10咧？因為咧其實10咧即係話呢個世界我哋咧係有種10。如果一個人唔正嘅時候，佢就有10個偏差㗎啦。
10個偏差就係乜嘢咧？前後左右、側邊4個、上下同埋中間，你夾埋咧就有10方。10方個意義咧就即係話你10種偏斜就係產生咗10種邪見，10種邪見咧就形成咗10種魔出現啦。咁如果你係收一個譬如好似禪宗成日講嘅嗰啲叫 Jamota 嗰種叫定嘅，如果你收到定咧，去到最後嘅嗰個 zero point， 即係如果如不動嘅個 point 嘅時候咧，自然咧呢啲魔咧就係喐唔到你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喺定嗰時候咧，你喺度收緊定嗰時候咧，你就係可以睇到呢50種唔同嘅魔，即係喺你面前會顯現出嚟。係啦，首先嗰十個魔嗰個色魔咧裏面咧，就原來嗰叫即係嗱，我好簡單咁嚟講咧。咁如果你所想詳細啲睇咧，咁我手頭上咧呢本咧就係一個叫元英老法師嗰個佢嗰個叫51魔章嘅裏面咧。就係都有幾詳細嘅解釋嘅，呢本係同埋你喺啲齋鋪嗰度請到嘅，唔使錢嘅呢個係。咁佢咧就喺個色嗰度咧，咁就係話你係可以有陣時喺肉眼，或者你係用意志，或者你用你自己嘅見識，係可以分辨到你眼前呢種反常嘅物件，或者係同你有對應嘅嗰啲物，嗰個係魔嚟嘅。你頭先即係譬如你見到有個好多形啊，即係譬如你見到個風魔嗰個形，嗰個鳳凰嘅嗰個形，嗰啲就全部都係屬於呢個色界嘅裡面嘅魔，因為你會睇到個形，同埋你辨認到嘅嗰個形。咁但係去到個受嗰時候咧，嗰度咧受想行呢3種色嗰度咧，就開始咧就係掂到你嗰個叫心魔嚟嘅。嚇，咁而且咁佢呢個咧51魔咧就有樣嘢好得意嘅，就話。你一直喺度辨認嗰時，如果你辨認出一個魔嘅時候咧，其實你等於喺你成個修行過程裏面咧，你就掉走咗一隻魔啦。嗰隻魔咧就以後都犯唔到你噶啦。喂，係咪喺自己入邊捉出嚟嘅？解通一個問題。色咧就有陣時咧就未必一定喺自己嘅攞出嚟嘅，而係你咧就用你嘅嗰種叫知識，你嘅嗰種即係修行嗰時間咧，無論你係邊種信仰。你係嗰種信仰咧，係令到你除咗你嘅嗰種恐懼，你嗰種恐懼咧就係通常嗰啲魔咧係你帶嚟咗無名嘅恐懼。你能夠令你用你嘅知識，你嘅嗰樣嘢咧，經驗或者你有種方法係可以掉到出嚟咧，咁嗰樣嘢就係前面嗰10種嘅魔咧，就係逐個喺度越掉越深，就掉到出嚟嘅。咁佢有種10嘅層次，去到最後嗰層次咧，嗰個咧就係最中間嗰個咧就係。你自己啦，係你自己。咁但係到去到受想行呢30個魔咧，裏面咧就全部都係你嘅心魔嚟嘅。因為咧嗰啲魔咧，你會發覺嗰個魔嘅存在，嗰個咧就唔係好似我哋頭先之前講咧，就係話你見到個魔，然後你點樣去擋住佢，然後你發覺嗰個魔咧就唔喺外邊嚟嘅，喺入邊嚟咯，喺內邊嚟嘅。最難搞就係魔啊，同埋你最驚就係入魔就嗰樣。我諗可能你講即係我哋講緊冇名相嗰啲魔就係即係有大部分嚟自嗰樣嘢。係啦，但係呢個應該再講。我想問啱先人，如果譬如話，如果佢修練嗰個程度越高咧，係咪越容易見到呢啲？係啊，因為等於一個獲得智慧嘅過程咧，你問到嘅問題攞到個答案，即係你解決到越多問題或者解決到越多煩惱，咁你咪解決到好多魔。但係去到最尾嗰個可能好多時就係你見唔到個魔，就係即係你知道原來嗰所有嘢都係你變出嚟嘅。反應即係去到你要解決最後一個魔，就係你認同埋個魔，或者你冇咗嗰個我哋叫分別心咯。嗱，佢而且咧，佢有樣嘢係好得意嘅，即係佢裡面好具體會講到咧，有陣時咧，即係譬如你去修到一個階段嗰時候咧。你突然發覺咧，你嘅嗰個即係嗰啲糞便裏面嗰度咧，係有啲綠色嘅好似蛇狀嘅一啲物體咧。仲有咁應該係生蟲喎。其實係佢有一種唔同嘅。嗱，我哋生蟲嗰啲咧，如果嗰啲叫珠鏈蟲嗰啲咧，係白色噶嘛，佢係綠色嘅。如果你咧就係捉到一個呢種嘅綠色嘅嗰個咧，你相應到咧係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咧，咁嗰個咧，基本上咧，你一睇到嗰個時候咧，你就係知道咧，你有一種魔除咗出嚟。咁呢啲喺初初嘅時候識
魔嗰度咧就有出嚟。我明點解鬼口水係綠色啦。綠色係好緊要嘅，因為係好多。但係你叫一驅魔人咁咪唔係綠色，係啊，冇錯係咯，同埋係綠色咯。同埋係啞綠嘅，你要記住係啞嘅綠色。咁但係咧就當你咧就去到譬如即係簡單啲做一啲舉例啊，即係譬如咧你喺個受嗰個魔嗰度咧，你當你去嗰度咧除嗰時候咧，你不斷喺度，佢話唔係好複雜嘅，你不斷收你自己個叫 Jamota，即係嗰種定嘅。你收嗰種定嘅呢個就禪宗嗰啲咧，我哋第時可以講嘅。你收到呢種咁嘅法門嗰時候咧，你會咧係去到某一個時刻嗰時，你突然咧就感覺到咧夜晚黑你唔需要用燈光。但係你都會睇到咧，之前嘅嗰啲物咧，嗰啲物件咧，你都好清晰睇到。咁嗰個咧，呢全係天眼啊？唔係，就係呢種咧，你係除咗一種魔，就係咁嘅魔像咧，係除咗出嚟嘅一種叫見證啊。咁佢呢樣喺一個受魔裏面咧，就其中咧，即係有一種即係一個舉例咧出到嚟咁嚇。咁啊，受想行其實咧，即係都係同我哋嘅意識裏面咧，即係一種行為嚟講，五蘊嘅行為。受咧就即係譬如我哋有時即係接受咗好多，或者意識啊，或者有啲行為啊，或者受咗人哋嗰啲恩惠咧，應該係嘅受嘅過程。咁而可能我受咗我掂到嗰啲嘢之後咧，然後開始我有啲思想啊，咁我哋成日就犯咗嗰啲思想嘅問題啊，咁嗰個就係想魔啦。咁佢行為啦，咁嗰啲想魔咁行為，即係你有陣時有啲嘢咧，你自己外發都出嚟。譬如你對佢有對抗，咁呢種行為咧就叫呢種係就行為嚟嘅。咁而嗰啲咧就你行得唔正，受得唔正，同埋想得唔正嗰時候咧，咁呢啲魔咧就都會喺你嘅心裏面咧內語就會出現咗，而你咧就可以用個方法咧，就用呢個禪定呢個方法咧。你可以逐步除咗出嚟。唔係，所以你講嗰啲同即係西方嗰啲係好完全唔同咯。因為嗰啲係外界嘢嚟。同埋有時係個時間觀嘅問題，好大部分我發覺係一個時間觀嘅問題嚟嘅。即係譬如你收到某個程度，你要收啲你前世再前世做過嘅錯嘅嘢喎。咁正常一個人就係嗰啲唔關我事。唔係佢其實你可以咧用而家個科學方法咧嚟講咧，就係話佢呢種50音嗰張咧，你可以用一種叫科學嘅理解咧，就因為而家我哋都係發現到咧，好微細嘅 DNA 裏面嗰度咧，原來都有記憶體喺度嘅。哦，都有 memory。係呢種 memory 咧，就係我哋就係即係你喺個叫佛學裏面所講嘅所謂你嘅前生曾經做嘅一種叫做嗰種業啊，但係嗰種業即係卡瑪啦嚇，即係事業。已經事業咧就留低咗啲 memory， 咁呢種 memory 咧就變成咗其實一種阻滯嘅，就令到你喺個 DNA 裏面咧，尤其是我哋咧就有大部分咧有成90%都叫中 DNA 嚟㗎嘛，就叫廢物基因嚟嘅。嗰啲咧就你唔能夠冇，但係咧你唔知佢個作用係咩嘅，但係佢裡面全部儲存咗呢啲咧好多舊嘅嗰啲記憶體。咁呢啲記憶體咧就令到你咧就好多其實裏面咧就係睇嘢就唔清晰啦，即係好多阻滯嚟嘅嚇。呢啲係一種叫沙塵嚟嘅。你點樣除走嗰樣嘢？就係響呢個色受想行嗰度咧，就都係除呢啲咁嘅佢哋所謂嗰個魔，就即係污跡嚟嘅。咁啊呢種咁嘅方法嚟。最後嗰個咧意識個色咧，嗰個色魔咧就最難搞啦。因為嗰個咧點解難搞咧？就當你如果除到去嗰個即係行嗰個時間咧，就話你裏面已經係好乾淨，好多菩薩咧就已經去到嗰個位嘅。咁但係咧，你去到色魔嗰度咧就好難啦，即係難到係乜嘢咧？咁佢會唔會算係呢個最後嘅測驗啊？呢個是㗎，即係你一路係咁解決所有問題，終於去到最尾，我已經唔諗嘢路都仲有嘅嗰個。呢個咧嗱，呢個咧就可以嗱，可以咧即係講咧就台長提出呢個可唔可以話係最後嘅測驗啊嘛？你就裡面嗰度咧已經就係有最少3個偏差啦。第一就你可唔可以？呢樣嘢咧，仲係咪最後？係時不時可唔可以最後咧？就知時間啦，係啦，有時間觀嘅，可唔可以係最後嘅測驗行？你嗰種叫行動啊，行動呢樣嘢咧都係一個偏差嘅。咁你去到呢個嗰個色嗰個最後嗰幾個魔咧，就最難。難到係乜嘢咧？
你就算你喺度如如不動，喺度收到好定，你即係嗰個咧，即係甚至即係啲人咧就有話，去到嗰個叫無色界嗰個叫飛想，即係話已經唔諗嘢，但係你有少少諗嘢嗰時候咧，就即刻偏差咗啦。當你有一種偏差裏邊咧，嗰10種嘅偏差咧，是但一種嘅偏差咧，你即刻就變成咗魔王呢個叫天魔嘅眷屬嘅。你已經除咗天魔噶啦，但係你都係變咗係天魔嘅 friend。天魔嘅 friend 係乜嘢咧？就叫即係所謂叫外道。你唔係佛，因為咧佛咧其實個意義咧就係，因為其實個佛嘅意義就係每個人都係佛嚟嘅。當你全部乾淨晒嗰時候咧，你就會見到你自己嘅個佛嘅嗰個，你就係佛嚟嘅。但係咧，如果你唔係佛嗰時候咧，就係因為咧，我哋裡面就係好多呢啲污跡喺度。咁但係你去到嗰度嗰時候咧，去到嗰度咧，即係未曾除嗰啲色嘅嗰啲人咧，就分分鐘咧就係一啲好勁嘅教主嚟嘅。但係其他嗰啲叫偏差嘅教主，即係佢未去到最乾淨嗰樣嘢，佢一隻少少嘅想念，一少少嘅意識咧嘅出現嗰時候咧，佢已經變成咗呢個叫天魔眷屬。你唔係嗰個天魔，但係都係同個天魔咧，係大家一齊合拍。佢咪有以前有人講一念天堂，一念地獄，就係呢行條路越嚟越窄。係，咁佢所以咧，佢呢個咧，佢就係有一樣嘢係好得意咧。你亦都講咧，就係其實佢一早咧都提出咗一樣嘢咧，就係話我哋好多時我哋認識嘅魔，嗰個魔咧就係我哋會分咗有個二分法喺度嘅，就係我是我，魔是魔。咁呢樣嘢咧就係即係我哋即係用咗一種眼。唔知係咪最眼啦嚇？如果最眼就係我哋請阿劉文先生出嚟唱嗰隻歌啦。最眼看世界，外界嘅嗰啲魔咧，我哋咧就可以辨認到或者可以 check 到嚇。但係其實咧，如果真正你想探討魔嗰樣嘢嘅時候咧，除咗外界嘅魔，內在嘅魔係好重要嚇。因為裡面咧就有一種叫做係內在咧係有個通道喺度嘅。如果你係有一個叫做，因為嗰叫我嘅成立，有個我執。你認為我思故我在嘅話咧，你係有思想嘅人。呢個就係西方咧，就一直同東方嘅最好唔同嘅，即係絕對係兩個完全唔同嘅概念嚟。係啦，因為咧佢東方呢啲佢嘅探討咧，佢去到最後，佢嘅修行去到最後，無論係老子所講嘅道可道非常道，佢最撚尾就叫無我一個境界。係咯，嚇！咁你去到佛嘅所講嗰個咧，你係成為一個佛嘅時候咧，就空空如也，四大皆空。冇所謂我嗰樣嘢出嚟，咁而所以佢喺嗰個即係識嗰度嚟講咧，除咗意識嘅之上咧，最大你要除嗰個就叫我執。而呢個50陰魔章裏面咧，你會睇到咧，去到後面嗰度咧，佢最要督咧就係督嗰個我執嘅關係。幾難搞，即係好似咧，大家修行尋找智慧過程咧，我好多問題都解決晒㗎咯，陣間呢個搞唔掂喎，咁點算好啊？跟住有把聲音話俾你聽。自己搞掂啦，係咁呢個嗰個痛苦咯。咁呢個就係嗰個你會睇到咧。同埋咧有一樣嘢就係你頭先講到咧，你一路修行，你開始對自己有一個虛榮心，即係你覺得以為自己乜都搞掂啊，但係點樣去到最後原來就係因為你以為你乜都搞掂，嗰個就係令到你搞唔掂嘅地方。同埋要做翻即係MC 人咧，即係佢，我覺得佢頭頭第一段嗰時，佢做一個好好嘅舉例嘅，就係佢講即係有好多藝術家咧，其實偏向於揀嗰個德西嗰邊咧嚟 back up 佢嘅創作嚇。咁啊，其實咧，即係如果你叫我揀嘅話咧嚇，你叫我揀啊，我揀嘅時候咧。我都會揀德西嗰樣多，因為點解咧？因為你會睇到創作嗰個所謂新嘅嗰樣嘢咧，好多時咧，其實咧即係好多嗰個叫正教咧，其實佢想你去一個叫 normal 一種正常嚇。咁但係咧就有好多時新嘅嗰樣嘢嗰度咧，就話響呢個世界裡面未有嘅時候咧，嗰種創造咧嚇，有時你就未必咁容易分到佢係就代表係好嘅。但係呢種創造嘅力量咧，你會發覺咧。原來喺德嗰方面嗰度咧，係能夠供應到你有好多種。咁我要問下 MC 人，呢個 Dark Side of the Moon 啊，Pink Floyd 嗰個係咪講呢樣嘢？我諗都有好大原因嘅，因為去到創作當有關一定係咁啊，停晒所有嘢向後行嗰下咧，你就開始感覺到嗰樣嘢。但係咧，喺呢樣嘢咧，就喺早期嗰時候咧，就其實係好唔筍用嘅。但係而家咧，你會發覺咧，你係可以選擇嘅。嚇！只要咧，如果你喺創作上行魔，
而你係喺個叫現實嘅嗰度咧，你冇作惡，係兩樣嘢嚟嘅。而家喺呢個世界嗰度咧，大家可以認知到呢樣。但呢個我又提出一個即係唔同嘅睇法啦。即係我呢個唔係我自己嘅睇法，而係話我引入人哋一啲睇法，就係其實喺西方入邊咧，佢唔係用你行為即係做一啲壞事去量度。即係我舉個例啦，譬如話近排我睇咗一本書叫《Hostage to the Devil》，咁其中一個例子佢講嘅就係即係同我哋而家講有關嘅，就係一個神父，愛爾蘭神父。佢喺呢個即係喺南京大屠殺嘅前夕咧，就喺上海。當其時佢係要負責咧，同一個人驅魔。咁呢個驅魔咧就係、其實呢個人係中國人嚟嘅，咁但係佢係信徒。咁發生咗一大紮命案咧，就係佢劏人同埋食人。咁佢劏人同食人呢個固然喺我嚟講係一般嘅犯罪行為啦。但係呢個神父咧就係、以佢自己嘅睇法就係覺得佢撞咗邪，咁就嘗試去同佢驅魔，咁但係點知佢收尾佢都輸咗，咁佢收尾輸咗咧就即係呢個人當然死咗啦，咁冇幾耐之後就跟住佢入咗集中營，喺上海落嚟香港喺集中營，咁跟住翻愛爾蘭，其實佢一生都孭住咗呢一個污點，唔係污點啊，係佢輸咗，係啊，咁喺嗰個呢個驅魔事件冇幾耐之後咧，就發生咗一個即係南京大屠殺啦，咁所以喺佢哋嚟講咧，就係話佢哋去到一個宗教嘅睇法嘅時候咧，佢唔係講緊你話你個做一樣嘢係唔係喺我哋道德嘅即係一般嘅社會嘅行為嘅範圍之內，而係話如果你真係信咗魔鬼，其實你就已經係。你講得啱。其實我頭先講去到嗰個階段嘅時候，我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嗰樣嘢未講完因為咧。而家好多人咧行創作嗰時候咧，其實佢用德西嗰樣嘢嚟揾嗰種能量咧，其實嗰個叫一個捷徑嘅嘢。但係就係因為其實係點解會俾你去即係如果你揀嗰啲叫正常啊嗰方面咧會爛咗咧？因為其實好多時正常嗰樣嘢咧係其實係已經有好多唔同嘅嗰啲叫正教咧已經。將有到好多善嘅嗰啲可以説到出嚟，因為可以説到出嚟，你可以聽到啊嘛。呢種係一種正嘅力量嚟噶嘛，正能量嚟嘛，可以講出嚟嗰啲講咗出嚟，可以令到你理解得到嘅啦，可以解到啦，咁已經解咗出嚟，就令到你知。亦都你講咗就算你解唔到咧，可行嘅方法咧，所有嗰啲善能量咧都可以全部擺到晒出嚟。咁已經咧，其實你擺咗好多嘢響度出嚟咧。如果你跟住去做咧，係可以做到嘅咁但係佢而家嗰個咧就係即係當你去到你周圍咧，就去到一個階段嗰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咧，可能你自己創作嘅嘢，一個好正教嘅人咧，創作嘅嘢咧，都有啲魔性喺度嘅。嗰個就展開咗佢嘅矛盾嚟㗎。嗰個矛盾咧就開始去到嗰個叫識個魔嘅嗰唔係，同埋你睇好多藝術作品咧，佢唔係講話好似 Bosch 嗰啲咁樣，但係你睇到啲邪氣出嚟㗎。係啦，係㗎，係有嘅。嗰種邪氣嗰時候咧，你會睇到點解會有啲可能有啲大德嘅和尚突然之間一下嘅轉變咧？但係而家其實嗰種矛盾咧，就係一個最大嘅一個關口。而嗰個關口佢唔係佢突然之間變壞咗，而係佢去到嗰度咧，嗰時間咧，佢會接近咗一個位，有一個最矛盾嘅位咧，就原來善同埋惡之間嗰度咧，嗰個位嘅嗰個分別咧，越嚟越冇咗嗰個界線就行到一個開始一個叫中道嘅邊緣出咗嚟咁而咧，你知唔知？如果你係一個即係一個叫做好正氣嘅人咧，你畫一啲邪嘢咧，你畫極嗰個邪嘢咧，裏面咧邪唔起嘅嗰個邪，啲人都睇嗰時候都覺得呢種有好嘅有作用出嚟而嗰個咧，佢最主要咧就有呢種咁嘅矛盾出咗嚟咁呢個咧就去到嗰度咧，就到今時今日咧，嗰種叫做德西嗰樣嘢咧，就所謂德西咧，就係嗰啲叫秘密。不可説嘅嗰樣嘢真。喂，我補充少少先咧，其實就我要澄清翻你啦。我揀嗰個點解唔係得曬咧？其實諗中國傳統都話文以載道，但係呢個要記載嘅嗰個道係咩嘢咧？其實就未必係老子嗰個道。頭先老子你《道德經》當然唔係佢寫啦，係佢個徒弟寫啦。OK，第一句話道可道非常道，即係咩意思？就係話其實根本道係咩嚟咧？冇人知嘅。但係更重要有一句，其實就係老子講過嘅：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未完喎。
道法自然。係咩意思咧？其實喺道以上，仲有一個更加高層次嘅一個嘅佢未認知嘅力量又好，或者一個嘅智慧又好。係自然咁，其實佢根本就係咪代表大自然啦，定係代表呢個宇宙嘅律咧？唔知。當然，站喺一個基督徒嘅立場嚟講，就係話神講過啊嘛，佢就係道路、真理、生命。所以變咗就話，如果我哋揀一條路，當然我可以揀邪道，亦都可以揀正路。但係當然就係我覺得自己舒唔舒服，同埋自己嘅創作嗰個嘅方法。係嗱，其實唔係咁樣解，唔係咁樣揀嘅。呢個咧就其實遲啲咧就應該咧就係阿台長佢講嘅，到文字學嗰方面咧嚟講。咁但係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方向。我哋即係一直咧，我哋睇呢啲咁嘅，即係見到一啲譬如可能宗教成日講嘅呢啲譬如乜嘢即係道可道啊嗰種嘢咧，佢其實或者我哋嘅意識嘅空間咧。我哋而家所見到嘅嗰個意識嘅空間咧，其實係咪我哋而家睇到嗰度咧係咁闊就係得咁闊咧？就係好耐嗰時，老子或者佛陀，甚至咧響天主教啊，響聖經嗰度咧都有講俾你聽，有個更闊嘅空間。係啊，係語言咧裡面嘅空間裡面嗰度咧，係啦，掉走咗語言之後咧，或者唔係掉走語言，係語言咧文字同文字。語言同語言嘅中間嘅嗰啲空聊位咧，裡面仲有啲好闊嘅空間，只係我哋咧係冇捉到嗰個空間。應該講話係感官世界以外，即係唔單止語言唔能夠去呢一個表達，甚至我哋自己五感六識都完全 feel 唔到，甚至唔識得去 feel 佢添嘅。呢個就好，呢個咧就基本上咧，即係一個好高層次嘅神秘學嚟㗎啦。同埋不過因為台長你對嗰個叫文字嘅嗰個了解咧。係好多嘅時候咧，呢個就係嘅。如果你揾佢裡面嘅呢種咁嘅闊嘅空調咧，就係你點樣掌握文字之後，然後你如何識得掉走。嗱，你講咗呢個即係喺5個感覺係啦，5個 senses 以外咧，我都想翻返嚟呢個5個感覺以內，做一個結尾。咁頭先我哋講嘅文字方面去表達呢樣嘢係有少少困難啦。係啊。咁但係我覺得咧，影像即係圖像方面咧，其實有佢嘅力量喺度嘅。咁其實頭先我哋提過啦 Bosch 我就好想咁結尾講一講啦。咁大家知道咧，佢係畫嗰啲畫咧，係畫咗啲地獄啊，畫咗啲魔鬼啊，或者啲人咧着魔嘅感覺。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佢好著名嘅就係The earthly garden 啊 ，the pleasure of earthly garden。咁另外一個就 Temptation of Saint Anthony 啦。咁你睇呢個畫家咧，佢入邊畫嘅畫咧，全部都係啲即係妖魔鬼怪啊，或者啲魔鬼嘅形象嚟嘅。係，但係同一般嘅我哋睇嗰啲魔鬼係有啲唔同嘅。後世嘅畫家咧都想即係學佢。咁但係咪河童咯？但係咧就學極都學唔到嘅嚇，咁我又抄過佢嘅生平咧，其實呢個人嘅生平咧就好簡單啫，都冇乜嘢記載，咁話佢13歲佢見嗰場火燭咁簡單啫，咁以後跟住就可以畫到啲咁嘅畫出嚟。咁不同嘅藝術嘅歷史學家咧都曾經嘅嘗試解釋，即係佢究竟佢見咗啲咩嘢咧？有啲人就話咧，即係因為當其時喺荷蘭啊，即係好多傳道嘅人啊都講呢啲嘢。係。但係我個疑問就係，如果當其時啲荷蘭嘅傳道家講嗰啲嘢，點解除咗佢之外有畫，其他人畫唔到咧？咁荷蘭以外有講過同一樣嘅嘢，點解荷蘭以外嘅畫家又畫唔到咧？咁所以我得閒我只有一個結論啦，就係佢可能佢見過晒呢啲嘢咯。親眼見過嗰啲嘢。親眼見過啲嘢。同埋親眼見過唔代表佢，唔代表呢個世界真係有呢啲嘢。但係喺起碼喺佢自己呢個感官上面咧，佢係 feel 過。係佢見過或者感受到呢啲嘢。阿梁錦祥呢樣嘢，咁我都要補足翻嘅。你就即係嗰次咧，即係講我即係大家都話我哋講得好好聽嘅嗰個其中一個專題咧，山中路人咧。其實山中路人咧，裡面咧即係成日都提及就係嗰啲人咧，就係佢食咗啲藥就變咗起咗啲幻覺啊！即係係咪大麻咧？咁而家都唔知啦嚇。咁但係咧嗰種藥咧起咗種幻覺咧，其實好多人咧都形容。佢哋個山中老人嘅嗰啲殺手咧，佢哋睇到個幻覺咧，最好最貼切嘅形容咧，就係波嗰啲畫嚟嘅，係咪？就係佢嗰啲畫嚟嘅，嗰個世界，即係你會睇到有粒菩提子，唔知點解就變咗好大粒，係好晶瑩通透，即係咁樣樣嘅嚇。佢裡面咧就充滿咗嗰種肉感啊，同埋嗰種即係嗰種即係好得意嘅嗰個畫嗰度咧。咁而家咧就好多人咧就係咁懷疑咧，其實。佢都係唔使食一啲藥物，
但係佢咧體內嘅有嗰種藥物嘅效應咧係衍生咗出嚟，而佢咧裡面咧佢見到嗰個咧就同我哋一般咧，即係我哋啲藝術家或者創作人咧個想像咧，即係好多時有嗰啲叫虛境嘅，即係可能創作出嚟嘅嗰種係就係假嘅 fiction 嘢嚟嘅。但係佢見到嗰個咧，即係有好多人都係提及嘅。佢點解佢見到嗰啲嘢係佢真係見到咧？就係有人都話佢呢個係一個叫 dark effect 嚟嘅。佢喺好黑暗嗰度咧，佢睇到咧黑暗嘅影像，以前咧係顯唔到出嚟嗰啲咧，佢當佢喺嗰個體內嗰度咧，佢嗰種藥性發作嗰時候咧，就令到佢就唔睇光照出嚟嘅嗰啲影像，睇到黑嘅影像。咁呢種黑影像咧，係咪我哋而家科學成日講嗰個叫黑物質裡面嘅嗰種形態係俾佢辨認到咧？呢個就我哋唔知。咁我諗咁啦，我唔係太相信呢個解釋，但係咧我就覺得咧，即係呢，就算你話講有藥食咗可以見到呢啲嘢，佢冇食藥嘅。唔係，我就算你話你自己有一種咁好特殊嘅分泌可以令佢見到，係咁我唔會，即係我會覺得其他人都有可能有呢咁嘅。嗱，但係點解畫唔翻出嚟咧？唔係我呢個補充，每個人佢對於嗰個詮釋咧係有唔同嘅。咁佢嗰種藥咧就而家咧，即係一種草藥嚟嘅。但其實歸納咗咧，而家就講嗰種草藥叫 DMT 嘅。哦。我諗我哋揾一次呢個專題就專講 DMT。就係識講嘅一個天然嘅草藥嚟嘅。但係呢種草藥咧就亦都即係我就一直都話應該係唔係就係印度教嗰個摩尼咧，都係呢一種嚟嘅。即係咧三種老人佢用嘅嗰種唔係大麻嚟嘅，就係呢種藥嚟嘅。而家就係泛稱叫為 DMT 嘅嗰種藥嚟，嗰種係一種天然嘅草藥。而呢種天然嘅草藥咧，佢哋會而家研究到咧，就唔單止係外服嘅。當你外服嗰時，就激發起你裡面嘅腦袋嘅有一種異常，呢唔係有一種物質咧，分泌物咧就出咗嚟。呢種分泌物咧就係令到你喺個腦裡面嗰度咧就產生咗一啲影像或者一啲文字或者一啲聲音。咁而呢種聲音咧嗰樣嘢咧就唔係一種叫幻象嚟嘅，係第一種叫超感應嚟嘅，係超感應，嗰種超感應嚟嘅嚇，係你係其實係。外界你即係可能接收得到，唔係你接收咗，但係你係分析唔到嘅嗰種嚟。咁啊呢個就係嗰個叫好簡單嚟解釋嗰種 DMT 嘅嗰種咁嘅效應啊。又或者可以調轉咁講啦，即係儘管我未必相信呢樣嘢，就係個世界可能根本有呢啲嘢。咁你有嗰種藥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係啊，啱啊，就你其實係呢個意思，天然，所以佢全部係天然嘅嘢嚟㗎。就同嗰個叫做唔係你話即係食咗啲咩吸咗啲咩嘢出嚟會見到呢啲幻覺嘢。個世界根本有呢啲嘢，你食咗好似戴咗一個眼鏡，或者你啱度數嘅眼鏡，就係咁，你就會見到呢個意思，你會見到啲嘢出嚟。好啦，今日 Over 好緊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好，拜拜。好，拜拜。大家好，我係 Keyman 啊！認識世界足球動向，大家係要去 Soccerwise.hk 聽足球頻道啊！區議員委任制提供咗一個讓社區領袖同埋富不同經驗嘅人士服務社會嘅渠道。多年嚟咧，委任議員對區議會嘅工作作出嘅貢獻咧係有用同埋具建設性嘅。喺2006年，我哋就區議會嘅角色、功能同埋組成嘅檢討咧，係諮詢公眾。喺諮詢過程當中咧，唔想再聽佢品神咧。7月1號行出嚟，親自話俾公公聽啊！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